咁大家好啦，咁我今日介紹嘅咧係一隻護膚品嚟嘅。咁因為其實我病咗，咁其實我把聲都會比較唔係話真係好好聽咁樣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原諒下、包容下。咁我今日介紹嘅護膚品咧係關於眼嘅，咁就係呢隻Bobbi Brown 嘅呢隻咧係一隻眼霜嚟嘅。咁而呢隻眼霜咧，呢個係佢英文名叫做 Eye Repair Cream。咁其實因為佢有兩隻眼霜嘅，咁呢隻咧其實係會比較立身少少啦。咁同埋佢有隻咧就會比較冇咁立身。但係如果講相對保濕嘅話咧，咁其實係呢隻可能會比較保濕，但嗰隻就叫做水分眼霜係啦。咁即係嗰隻會比較冇咁立咯。但因為其實而家嘅天氣都唔係話真係係咯，其實呢隻會比較適用於乾燥少少同埋冇咁潮濕嘅天氣咯。咁但係我用咧就覺得唔係好立嘅啫，其實都係啦。咁佢有咩用咧？其實佢係專門係針對一啲黑眼圈啦、眼浮腫啦，又或者一啲有眼紋啦。咁其實而我咧就會覺得佢會針對我一啲嘅油脂粒咯，係啦。咁但係其實大家要知道黑眼圈嘅形成係點樣嚟嘅喎。咁其實佢有8大點。咁首先第一大點就係遺傳因素。咁其實好多人都會話我天生遺傳嘅喎。咁係咯，覺得好似冇辦法可以整走黑眼圈嘅喎。咁但係其實要知道，其實遺傳嘅因素係因為你天生嘅即係皮膚嘅色素會比較深，又或者係黑眼圈嘅色素深，咁眼皮天生會比較薄。咁同埋有好多時咧，即係人哋就覺得其實我遺傳喎，我覺得冇嘢補救，但係其實未必㗎。即係黑眼圈咧，唔係淨係得一種原因咯。咁其實係有好多種原因係令至到會有咯。咁樣，咁咧其實有好多原因嘅喎。咁第二啦，咁成日俾太陽曬。咁因為其實點解會俾太陽曬都會有黑眼圈咧？其實係因為長期咧嘅紫外線去接觸你嘅面部，咁導致其實你嘅眼咧有時都即係，除非你出街會戴太陽眼鏡啦，咁有時你除低咗都會俾太陽曬到噶嘛。咁紫外線係會令到你皮膚咧嘅色素係會沉澱咗。咁點解啲人會話點解曬咁多太陽會變黑啊？係因為紫外線咯，係啦。咁其實紫外線除咗傷皮膚之外，即係會出斑斑之外，咁其實對黑眼圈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喺度噶。咁同埋咧，本身自己身體咧係有過敏嘅體質，咁例如話會有過敏性嘅結膜炎啊，過敏性嘅鼻炎啊，又或者有啲係有係咯，即係呢啲過敏性嘅嘢咯，咁樣。咁過敏性嘅體質又關咩事咧？咁其實係因為有啲過敏性嘅咩炎啊，啲病徵咧，其實可能會令到你隻眼咧會好痕啊。咁當你成日眼痕啦、捽眼啦，咁啊會導致眼嘅皮膚周圍都會比較即係暗啲咯，咁樣。咁因為其實所以其實捽眼係唔好嘅。係啦，因為本身其一會多眼紋啦，但係其二咧就係會令到會有黑眼圈喺度。咁又或者係一啲嘅情況，例如話第四情況就係其實呢個係香港人經常最普遍嘅一個原因嚟㗎，就係唔夠瞓同埋攰，同埋成日都掛住係望住同一樣嘅近物咯。咁其實呢啲因素咧，都會造成眼眶嘅周圍嘅靜脈微血管咧
嘅充血同埋組織水腫㗎，即係點講？因為你長期去注視一樣嘢，咁其實你好傷眼睛啦，其一。咁其二就係因為你要用你用一對眼去注視一樣嘢嘅時候，咁佢嘅微血管佢會喐噶嘛，咁佢會乾噶嘛，咁佢會令到隻眼會唔好咯。咁同埋就係唔夠瞓嘅時候咧，個血液循環唔好啦。咁你血液循環唔好，咁即係啲血液就積聚晒喺度，咁咪有黑眼圈咯。咁即係會比較好。呢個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點，因為好多人都係咁樣，咁所以一定要改善咯。咁第五咧就係老化。咁你話吓？老化都係，咁係㗎，因為其實你皮膚咧會鬆弛，咁眼袋咧會即係你見老咗嘅人咧都會見到佢眼袋係即係會揼晒落嚟。咁因為其實皮膚係鬆弛啦，咁會形成一啲皺褶，咁形成咗啲皺褶嘅時候會見到有啲陰影喺度，咁所以其實睇你眼周圍咧係會特別陰沉啲㗎，即係會比較黑啲咯，咁睇落就好似黑眼圈，咁形成咗一個黑眼圈喺度咯。咁第六啦，咁其實係一啲不良嘅生活習慣。咁例如話你食煙，咁因為其實食煙其實已經係對身體已經係唔好噶啦，尤其是係對皮膚唔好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想皮膚好，一定要係戒煙啦。咁因為其實煙嘅成分咧，其實佢燃燒嘅時候咧係會造成一啲皮膚老化嘅問題，同埋會令到啲皮膚係會變咗一啲比較沉啲嘅色啦。咁再加上啦，咁佢會即係嗰啲煙啊，會刺激到眼睛㗎。其實咁會形成一種就會咁樣傷害咗你自己對眼，咁又會有黑眼圈㗎咯喎。咁同埋咧。咁好似咁樣飲酒，咁飲酒算唔算係啊？其實如果你飲酒係適量嘅話，其實仲可以增加血液循環，其實會更加好。但係如果你係酗酒，即係飲醉咗，咁反而咧係會令血管咧，因為長時間充血啦，去導致血色素因為血管破裂沉積而喺血管外面㗎。咁即係再簡單啲嚟講，就係因為你長時間都好血液循環，好多血，咁但係因為太快啦，會令到血管咧一啲微絲血管啊會破裂，咁裂咗嘅時候，咁佢啲血咪會喺度咯，咁咪又會形成咗一個黑眼圈出嚟啦。咁第七啦，咁其實係你懷孕同埋一個月經嘅週期，咁因為呢個時候咧，皮膚睇落會比較蒼白啊，咁睇落蒼白嘅時候，其實令到皮下嘅血色素會更加明顯咯，即係會見到啲位啊，啲位啊會比較明顯，再係暗啲嘅咁樣。咁第八啦，就係其實你一啲藥物嘅作用或者副作用，咁佢可能會令到你啲血管擴張咗，咁即係令到個血液循環唔好咯。咁其實咧，每一樣嘢都要揾出自己嘅問題去對付。咁其實好多都話啊，咁係咪因為血液循環唔好啊咁樣？咁其實如果你話因為係眼周血液循環唔好嘅話咧，咁你就要用手指嘅指腹去幫你嘅眼周圍按摩。咁按摩嘅時候咧，就唔係咁樣拉下推，唔係。咁因為如果咁樣拉下推嘅話咧，會容易形成一個眼紋出嚟㗎，咁而係用一個點式咁樣點，咁樣跳點式咁樣點嘅時候咧，咁係會好多。同埋咧係經常都用熱毛巾去敷下隻眼啦，咁樣係令到隻眼舒緩翻啲。咁其實咁樣對隻眼都會好好咯。咁樣咁即係例如話你話我係遺傳因素，其實係改善得到㗎。咁
即係因為市面上都有好多係改善黑眼圈嘅護膚品，咁其實可以試下咯。咁又話俾太陽曬，咁梗係啦，咁成日都喺出面俾太陽曬，咁咪少啲俾太陽曬咯。咁其實每一樣嘢都可以改善得到。咁如果你話老化，咁點改善啊？咁其實市面上好多產品都係抗老化噶，咁都可以對付得到咯。其實係最緊要係揾出一個啱，一定要係啱自己個問題，跟住之後好好對付。咁好啦，油脂粒又係點樣嚟嘅咧？咁其實油脂粒咧，其實我就分咗3大點嘅。咁第一大點咧就係本身自己嘅脂肪代謝亂咗啊。咁咩叫本身自己個脂